Welcome to 30嘅鏡，未習慣 ，sorry， 未習慣，好辛苦。馬哥，係本身係有啲暗病嘅。Hello， 我又開機啦！大家睇到片頭咧，應該都估到發生咩事噶啦。我啱啱先至慶祝完個30歲啦，咁然後話口未完咧，我就整親啦。咁自然咧，因為呢一排啲天氣都轉得好勁啦，咁而我咧由細到大都有鼻敏感嘅，咁所以上星期起身嘅時候咧，我就好恒常咁打乞嗤啦。但我細估唔到咧，呢一個乞嗤我竟然係會戳親嘅。呢個位係咪就係30歲唔同咗個位嚟㗎？咁 anyway 咧，我本身係諗住嗰種痛咧係痛一陣嘅啫，嗰啲瞓捩頸痛1-2日咁啊，自己就好翻㗎啦。點知咧一搞就搞咗成個禮拜。今日 day 3啊，我個頸仍然都係呢個狀態。跟住我翻到嚟咧，佢哋個個就係咁樣，一見到我就係咁樣打側個頭。睇下你做咩？你嗰條頸啊又喺度笑㗎啦呢個。做咩啫？你望側邊係咁嘅啦，係咁樣望嘅啦。你對我過咗。馬哥，就係咁啦，係冇性㗎，好過分啊！係啦，最後尾都搞唔掂，我最後都係要走去睇醫生啦。咁我啱啱落到我就完全頂唔順，我就即刻收工就過咗嚟啦。出門係要靠朋友嘅。係啦，咁我人喺邊咧？我哋就去咗揾 Hedgehog 嘅鼓手 Sunny， 佢另外一個身份咧係一個物理治療師，所以一有嘢咧就即刻諗起佢啦。叮叮，係，咁我唔講咁多啦，而家就入去啦。OK， 係啦，瞓低啦。哇，瞓到啦而家。其實一用力都係會痛咯。我就夜晚瞓覺係唔知可以用咩姿勢先至唔痛咯。例如睇4-5次到啦，都係。聽晚再嚟啦。聽晚使唔使夾嘢？唔使啊，就係琴晚夾嘢，哇！俾人笑到傻。我已經聽到你 band 嚟啲笑聲。你真係 set 緊 cam 喎。係啊，黐線嘅，好癲啊你！仲要咧，你 set cam 嗰個位都 set 得幾好。因為我睄到你個 screen 啊，跟住我咦有料喎師兄。大家記得有咩問題咧，過嚟揾 Sunny 啊！有咩人要學吉他，記得揾佢啦。你睇下佢教吉他教到條頸都咁啊！有冇 feel 到佢亂亂地嘅感覺？因為年紀去到咁上下，係面對下呢啲嘢嘅。瞓捩頸都可以係會變成咁樣嘅。係咁噶，有陣時佢嚴重得上嚟，佢真係成個縮埋咗咁。以但可以幫大家科普下啲小知識啊！好多病人咧都會用痛嘅程度去檢視自己嚴唔嚴重啊。但係有陣時我哋去睇所謂條頸啦、條腰啦啲問題咧，唔係淨係睇個痛嘅程度嘅，係睇你症狀嘅種類。其實避落去嗰啲咧，我哋會屬於比較麻煩啲、難搞啲。咁啊，而家就咁睇，慶幸嘅就似係條肌肉問題多啦，未牽涉到一啲刺激到神經啦，諸如此類嘅問題。急性嘅就好快搞掂。有啲人真係有拖嘅，拖咧之後其實反而唔係條頸有問題，係佢拖下拖下咧會令到佢可能係牙骹出事啊。因為尤其啲後生 case，佢以為自己復原能力還好啦，即係你呢啲發炎嘢咧，佢發炎發得快咧，搞掂咧，佢的確係唔痛嘅，但係佢呢度都會係緊嘅。你其他位就開始會瀨嘢啦。咁下一個位痛咧，咁佢係受害者嚟㗎嘛。咁但係一路都唔知原來個兇手係條頸。整頸就好似去 APM 咁 ，APM 咪有啲扶手電梯係 cross 幾層嘅。我哋由嗰啲長少少嘅開始。怕唔怕針灸啊你？未試過。會暈嘅平時，譬如話朝頭早你食早餐會唔會暈啊？有冇成日覺得偏頭痛啊？即係個頭隔離彈下彈下。其實有冇話偏左定偏右咗？係咪都係右邊？本身係有啲暗病嘅，但係未好嚴重嘅。咁我哋而家落針啦。真睇一次啊！入去到你比較唔舒服嗰個位咯喎。係。哇！撳邊個位啊？哇！好誒呢度痛，係原來呢度會有一個解雞，你 OK 嗎？可以。我係冇乜感覺定呢度甩甩地呢個。因為未開嘅。哦，我 OK。接受到翻呢個。可以細啲 OK。我接受。細少。而家又拍緊嘢嚟嘅。係啊。呢個我要做又有橙。嚇！咁我有啲嘢可能未必做得喎。你要打一打架。可以啊。停一停啦，我觀察。
個冇咁拉嘅。 OK，撳一撳啦。耶！哇！嚇親啊！嚇親啊！ OK，黑鏡唔一定有聲，因為我哋要用到個關節鬆㗎。黑鏡有聲，只不過係一啲坊間嘅嘢。再嚟啦啊！再撳我，係咪冇啱先咁？係冇錯。件事就係咁樣啦。咁 so far 咧，今日就已經係成件事過咗一個禮拜多啲啲。咁我亦都睇咗新年都6次啦。咁其實計翻嚟緊，最後應該會睇多最後一次。咁就7次就啱啱好一個禮拜嘅療程啦，即係嗰個日數。咁我就依家條頸就冇事啦，好翻晒啦。OK。係咯，大家都小心啲用自己嘅身體，唔係小心身體咁簡單，係小心啲用自己嘅身體。咁所以就係啦，今日條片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咧有興趣，可以 follow 我嘅 IG 啦，又或者係有興趣可以 subscribe 埋依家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嘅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